OK，好，呢度係沙田駕駛學院啦。嗱，我哋今日會行一條銀城線嘅 A 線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喺考試中心出發。OK，而家我哋繼續直去啦。嗱，到時考學院呢度轉出嚟啦，咁呢度行左線啦。咁銀城線就我哋陣間會前少少會 cut 線嘅。OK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嗱，咁到時學院出嚟嘅，記住咧，小心呢度有車嘅喎。到時喺路口咧停低，即係呢個路口停低睇清楚先出。記住唔好就咁衝出去啊！有冇車都好啦，當有車咁樣做嗱。咁如果銀城線考官會講話前面燈位轉右啦，係咪可以有車小心啊？係啊，望慢點係啦，望右先好睇嗱。記住 cut 線之前咧要預早望定鏡咯。如果見到有車啦，咪收慢啲先咯。記住唔好有扭軚嘅動作啊！淨係望鏡先，望鏡先安全啦，先望慢點 cut 線。嗱，如果銀城線出到嚟咧之後咧，就過咗一個燈就第二個燈可以轉右嘅喎。嗱，咁我哋會 keep 住中線轉右嘅，唔好行右線轉右啊。因為我哋轉完右之後要行翻左邊線嘅。嗱，咁銀城線就分咗 A、B 啦。我哋今日會行A 線啦。咁啊睇下，而家大約係平日嘅時間，大約3點半啦。咁我哋睇下平日銀城線3點半個交通環境係點樣啦。開車望咗鏡先放手掣咯，係啦。嗱，咁而家學院出咗嚟之後咧，咁就第二個燈位就轉右啦，轉右就入去牛皮沙街嘅，咁而家準備啦。小心的士 cut 過嚟就收慢啲咯。嗱，留意燈號隨時轉變啊，我哋都係啦，咁所以你見到多車就小心噶咯。做得啱啦，望下鏡咯。所以咧，嗱而家平日嘅3點半啦，我發覺都比較多車喎，咁留意下。咁所以一多車咧，反而去到啲燈位前邊咧要小心啲啦，唔好掛住跟住啲車過燈啊，自己留意燈號，同埋跟車唔好太跳咯。如果你跟住啲車一齊過燈咧，如果佢黃燈過，你跟住佢過就有衝燈嘅，所以小心啲。嗱，陣間因為我哋喺左邊線轉右啦，所以陣間我轉完彎咧要行翻左邊線。咁呢個彎要留意喎，唔好壓咗隔離線，出少少先留。咁啊，轉完彎之後咧，我記住我哋行翻最左嗰條線嘅。嗱，因為而家燈號啱轉咗咧，冇咁快嘅嗱。就算停咗喺度都好啦，都間中望下兩邊鏡。咁主要係保障自己啦，睇下留意下會唔會有啲電單車隔離想爬頭啊。咁啊，唔好俾自己發呆咯，或者諗下啊，陣轉完右之後我要行咩線啊？諗下呢個彎平時學車嗰陣時點樣轉嘅，咁啊留心啲點樣轉翻好個彎啦。因為有時考試咧停咗喺度就會發夢噶啦，咁所以盡量提自己轉完彎之後要做啲咩啊，或者諗下平時學車時轉完彎會唔會有啲死車啊，要自己有個預算咯。好啦，而家準備轉右啦。OK， 好。咁出啲先漏咯喎，咁又我哋要去翻左邊線嘅，啱嘛？大約半圈軚差唔多噶啦，逢親啲大彎咧，半圈軚都夠嘅。因為如果你多過半圈或者攞得太多咧，會壓咗隔離線。嗱，轉得幾好啊，啱噶啦。嗱，咁我哋一路 keep 住左線繼續直去啦。嗱，咁前邊有個巴士站，咁小心有時啲巴士咧 cut 出嚟啊，或者係睇下點樣咧，有冇需要讓佢咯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佢埋晒站啦，又冇頂住你就唔使爬頭咯。好，而家我哋第一組燈直去啦，第二組燈轉左嘅。嗱，咁啊巴士埋站，咁基本上就順住佢就 OK 啦。如果你離遠見到佢咧，立到佢突咗個頭出嚟，水未出咧，就要讓翻巴士咯。嗱，呢個燈直去，下個燈轉左。嗱，我哋一路 keep 住左線就 OK 噶啦。呢條叫牛皮沙街啊！轉完咗之後就係點樣讀？睇唔到。插咩？哇咩？插惠江街。哇咁難讀嘅名。OK， 記唔到。OK 唔緊要啊，轉咗咁啊，轉咗跟住再轉咗嘅咁樣。嗱咁路線當然到時考牌主任會一路提你點樣邊個燈位轉左轉右啦。咁當然你如果自己記到梗係好啲啦。咁起碼你因為 cut 線唔會提你嘅喎。咁起碼你要記住邊種位要 cut 線咯。記住一般轉左就 cut 左線，
轉右就 cut 右線就應該冇錯噶啦。好嗱，咁呢個燈位轉咗啦，係啦。咁轉完咗，記住行翻左線咯。OK 嘅，繼續得嘅啦。早少少右彎扭埋啲，唔好俾個車身壓咗喺右邊，包住個彎去轉最靚。OK 嗱，幾好啦，轉得開始啦。所以車速係10幾入彎係好啲啦，啱。咁咧就唔會話拋出去變咗大左彎。嗱，而家我哋繼續直去啦。嗱，到時考牌主任會試嘅話，前面燈位轉咗啦，記住要 cut 線啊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因為 cut 線係唔會提你嘅，同埋記住要 cut 線，所以記呢啲 cut 線位咯。因為左線先能夠轉左啦，當然右邊線都可以轉左嘅，但我哋唔會行右線噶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轉左啦。轉完咗之後就係銀城街啦。啱啊，做得好好啊！起碼而家你唔會跟車太貼啦。咁黃燈嗰下停到架一定停咗。如果頭先你跟得太貼，佢黃燈佢都黃燈未過噶嘛。咁如果你跟住佢過就變咗衝燈咯。或者你想停嗰下都會太急咯，係咪啊？所以你見到前面好多車一齊過燈咧，你自己留意下個距離同留意自己嘅速度啊，留意交通燈隨時轉變啊，有個隨時做好停車準備啦。好啦，轉左嗱都係啦，停咗喺度都係啱轉燈冇咁快啊！呢十字路口咧，佢貪慢耐啲嘅，轉得快等得耐，一定係咁噶啦。咁啊變咗要停咗喺度都好啦。譬如尤其是左邊咧，有時隨時一行人咁樣亂咁行過馬路啦，望下左望下右啦，即係驚有啲車攝上嚟啊，咁有預算咯。轉完咗之後就係銀城街啦，跟住過多2個燈位再轉左噶啦，就沙田圍路啦。而家係平日嘅都接近4點噶啦，咁啊留意到好多人橫過馬路係咪啊？因為啲人開始收工啦，又或者係都接近收工時間都比較多車啦，咁所以留意下。記住開車前要望下鏡啦。黃燈就準備入翻個 D 波望鏡啦，綠燈就應該要開到車噶啦。好，準備啦。哦，仲未嘅其實係啦，所以佢十字路口咧特別等耐啲嘅，佢放幾邊咧，同埋啱轉燈咧，起碼等超過1至2分鐘。嗱，陣間我哋會行 A 線嘅，即係唔行迴旋處噶啦。望鏡開車啦。嗱，記住轉完咗之後咧，我哋會行翻左邊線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都要小心啊。雖然咧一條直路啦，但係最驚咧有時啲車咧好衰嘅，無端拍埋一邊咧會頂住你嘅。所以咧記住跟車唔好太貼。你留意到前面嘅車或者打咗4個燈啊，佢收到好慢或者停埋一邊嗰個感覺咧，你見到呢啲車前面啲燈號咧，咁你要準備下，可能要唔好跟到咁貼，因為隨時要爬佢頭或者佢變咗死車，你要做個爬頭動作噶啦。因為如果跟得佢貼咧，你有時佢突然間停咗喺度咧，咁你就同佢黐得太埋咧，你就唔夠位漏出去。我就算俾夠位漏出去咧，都可能同個物體太接近，咁所以小心。有時啲譬如前面有啲巴士站嘅，有啲避車處嘅，有時啲車泊唔晒佢咧，會頂住咗呢條線都唔勁，所以留意下。所以有時考試咧要好細心啦，同埋要望遠啲，同埋留意前面嘅車個啲指揮燈號咯。因為譬如佢打4個燈嘅，即係兩盞橙燈係眨下，咁即係代表佢隨時會停埋燈㗎啦。咁要你相對要做啲咩咧？見到你咪收慢咯，收慢同佢拉遠啲距離。咁因為佢斬甩呢個前火燈咧，佢會想停埋一邊㗎啦。咁即係佢有機會佢頂住你，你要隨時過去嘅，所以唔好同佢咁貼。嗱，我哋望下鏡就開車啦。係啦，咁啊陣間嗱過咗一個燈啦，第2個燈位就轉左㗎啦。嗱，就呢啲位咯，小心啲車會泊埋一邊，會頂住咗啦。嗱，呢個燈位轉左啦。嗱，轉完左我哋都行翻左線嘅。轉咗行左線咯，行完左線之後一路直去噶啦，直去過
過多差唔多第三個燈度先就轉咗得嗱，轉完咗我哋一度左線直佢先係啦，轉完咗之後咧係沙田圍路嚟嘅，跟住一個兩個燈，第二個燈就轉咗，跟住轉入去小瀝源路。咁我哋停咗車都好啦，都要望下兩邊鏡，唔好發呆望住前邊。因為咧頭先講過啦，考試有時因為呢個燈位多啊，等下咧你揸車係咁樣，因為揸車你係個集中精神。當你停咗喺個燈位前邊，你有冇覺得冇乜嘢做咧？你會鬆懈咗嘅。咁記住你要提自己轉完彎之後，平時學車遇到啲咩啊？或者轉完彎之後我會行咩線啊？呢個等你有個預算啦。OK， 好，望鏡開車啦。係啦，冇錯，轉咗係啦，跟住咧就一路直去啦，轉完咗就一路靠左直去啦。嗱呢條就沙田圍路啦，咁跟住第一個燈位直去，過完第二個燈就準備有個路口轉左噶啦。A 線係會經可樂廠嘅呢度啊。如果銀城線係喎經過係啱。嗱，你見而家大約係咯，你都係呢啲時間嘅，即係你考埋泊位掉頭出到嚟都係4點鐘，差唔多多車喎。係。反而晏晝2點冇咁多車咪。係啊。係咯。係咯，所以而家啲放工時間同埋你見學車都多嘅，學車多，所以小心啲。多嚿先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個燈直去啦，呢個燈直去係啦。跟住一路靠左直去得啦。啊，就算直路都好啦，都唔好淨係掛住望住前邊。有時咧留翻2成度啦，望下兩邊側鏡，因為驚有車排頭你睇唔到，因為你慢啊嘛，咁條路有咁闊喎，有咁多條線喎，分鐘啲車就喺後邊插上嚟，你睇唔到噶啦。啊，留意左邊嘅巴士喎，嗱當然佢冇漏出嚟就唔使特登停低讓佢啦，除非你立到佢個頭已經壓咗出嚟啦，咁咪先停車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仲要瀨嘢呢啲都其實，因為當時你車速都快過30，如果你前車你跟住佢過就當衝燈嘅，知唔知啊？所以留意燈好喎，呢度真係多燈，小心啲啊！OK 啦，好啊，而家係平日差唔多4點鐘啦，咁啊都車輛比較多啦。我頭先見到喺城站嗰度啲人都多啦，過馬路小心啲。好，銀城線啦，係啦。嗱，咁陣間前面有個路口轉左嘅。嗱，呢個記住 cut 線要望盲點啦，望咗先好睇啊，呢個好緊要噶。因為我發覺好多學生一心急緊張咧，成日都係一路扭睇一路望啦，又或者扭到睇先望啦，呢啲千祈唔好犯呢錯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嗱，因為我哋行 A 線啦 ，A 線我哋唔使 cut 右線係咪 ？A 線就行左邊線得啦，係啦。嗱，咁都要望下右邊鏡會唔會有車 cut 過嚟喎？留意下。OK，咁啊轉完呢度就係啦。小瀝源路啦，咁而家因為我哋唔行 B 線，即係唔行迴旋處，我哋就唔即刻右邊啦。嗱，咁陣間咧前邊有個燈位轉咗啦，係咪？嗱，小心前面睇下有冇啲，因為有時我發覺都有啲修路工程咯，咁啊，所以望遠啲。如果你見到有修路工程啊，或者有啲車頂住，你可能要 cut 咗出去先再扭翻入去，所以留。所以望遠少少咯，因為而家前面太多大車頂住咗，有時睇唔到前面咩環境咧，就盡量唔好跟你咁貼。因為你考試一定要睇清楚條路，睇清楚前面發生咩事咧，
個反應先會做得好嘅。咁啊，當然而家停咗喺度都係啦，因為咧小心右邊啲車會 cut 線爬頭啊，因為條路闊啊，同埋出邊有幾條線咧，有時佢哋見到我哋學車考車咧嘛，佢有機會咁樣 cut 過嚟。嗱，譬如而家呢個貨車都 cut 過嚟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小心啲啦。總之佢已經喺你車頭壓咗過嚟咧，就讓翻佢咯。嗱，望下鏡開車啦。而家我哋會轉入去，你嚟睇先，係啦。呢度轉咗。哦，直行先係，直行先。係啱，直行先係。即係呢個燈直行啦，係啦。跟住前面個燈位轉咗啦。嗱，咁記住認住咯，即係橋底嗰度有個燈，前有個燈位轉咗啦。記住呢度我哋平時行過啦，轉咗之後咧，左邊線泊咗好多死車啦，咁啊適當位置停車啦。咁所以陣間我哋轉完咗之後咧，直接 cut 翻右線得㗎啦，就唔好行左線。咁 cut 右，sorry，咁 cut 右線，cut 右線嗰下要打燈望慢點，當 cut 成點樣做？即係小瀝源呢度係。我即係第二個燈位轉咗咯，呢個係轉咗啦，轉咗條，轉咗到，再撥翻入去，係啊，再撥翻入去牛皮沙街嘅我哋，跟住入可樂廠嗰度，跟住兜翻出去埋翻口場，試下。嗱咁而家路線都叫做行咗大半噶啦，留意下啦。而家嗱行咗10零分鐘啦，其實路線都比較長嘅。咁啊，都要留意下中途睇有咩突發嘢啦。黃燈準備望鏡開車，綠燈就要開倒車噶啦。嗱，想轉完左之後咧，我哋就挨咗少少先啦。跟住我哋準備打右燈望右慢點，就 cut 右線啦。照打燈望慢點 cut右線咯。因為佢左邊線一定泊晒車噶啦。嗱咁你過晒左邊啲死車就 cut 翻去左線，準備轉左咯。嗱，到時考牌主任會示意話前面有個燈位轉咗嘅，轉翻入去牛皮沙街啦。係啦，成排都係死車啦。過晒就望慢點就 cut 線啦。記住望咗慢點先好睇啊！千祈唔好心急。燈號變咗紅燈啦，我哋適當位置停車啦。嗱，停車前咧都最好望下鏡啦。一般唔係停定晒先望嘅。當你上慢收慢踩對之前咧，應該要望下鏡，去做個適當位置停車啦。望完鏡就唔定嘅車就拉手掣啦。係啦。嗱，轉完咗之後就係牛皮沙街啦。都幾好做得到，係頭先 cut 線嗰啲小心啲，大致上都暫時 OK。嗱，轉彎啦，頭先啲彎轉得好多啦。因為上次同你練都好似啲彎有少少拋出，今日好咗好多。總之入彎前咧，記住唔係轉緊彎先收慢，入彎前咧3、4個車位前要收慢，收到10零啦，入完個彎啊轉先快翻啲多嘛。你見啲燈咧，真係都轉得好快，等得耐，所以即係呢度都小心啲燈。我覺得呢度好容易踩線啦、衝燈啦、停得好急啦，因為太多燈位啦，一多車又多燈位咧，就好容易出現啲問題。望下鏡，係啦，開車，係啦，係啦，好轉咗，係啦，轉咗一定行左線咯，係啦，跟住咧都係轉左啦，
啊，即係所謂直行啦，係啦，順寶線啊，直行係啦，繼續直行先，即係呢個燈直去，跟住前面有個路口轉左噶啦。嗱，留意巴士埋站啦，嗱佢如果埋晒站就唔使掉佢噶啦，即係佢冇突出嚟黃線啊，都 OK 嘅。啊，咁啊唔好等咁埋就 OK 啦，係啦。如果佢真係突到好出咧，就要打燈避佢噶咯。而家就唔使啦。好，前少少有個路口轉左啦，啊呢個轉左就入可樂廠啦。嗱，轉完左之後咧，我哋會行右邊線嘅，因為佢左邊線都泊晒車嘅，咁都係照做個轉完彎之後做個 cut 線動作，即係打右燈望望右邊，行右邊線咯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啦。嗱，記住我哋優先，如果對面有車轉過嚟咧，都係我哋優先嘅。轉完左盡量攞線中間先，係啦，跟住咧就打燈望慢點咯，cut 翻右線就當係照做翻，係啦，做多好做少啊，總之 cut 左 cut 右就要望下慢點咯。嗱，啲前面咁前面可樂廠啦，係前面可樂廠啦。OK， 咁我繼續直去啦。嗱，你見左邊線都泊晒車，所以我哋一定行左線啦。嗱，咁都小心啦，有時因為咧佢前面呢個轉彎位啲線比較窄嘅，轉彎位你咪收慢啲，攞靚啲，唔好踩到啲分隔線。咁如果唔係就行車位置不正確噶啦。你見啲彎咧，啲線條線又冇咁大慘啦，慢慢攞正中間，嗱跟住彎線得噶啦。留意前面嘅巴士啦，咁啊，因為個貨櫃車咧有少少突咗出嚟，係咪啊？都 OK 嘅，其實冇嘢嘅，冇嘢㗎，唔使。因為嗱，你見個貨櫃車都喺自己條行車線嗰度，唔使特登避佢㗎。因為個巴士大架，要偷位，所以架巴士先會咁樣做啫。因為佢哋巴士大架搶要偷位。我哋繼續啦，係啊。咁我哋前面有個路口轉右咯喎，我哋一路 keep 住右線就得啦。啊，轉完右之後行中線，咁要記住自己行中線咯。啊，轉係啦，直接行中線咯，係望住中間㗎。跟住中線轉右咯喎，中線轉右。咁轉完右之後，又行翻左邊線咯。嗱，慢慢，所以有啲尷尬咯。所以咧一多車咧，轉燈小心啲，真係比較多車。咁啊，基本上呢度轉右就準備翻考場。咁今日就行咗一條銀城線嘅 A 線啦。咁啊。大約而家都行咗23分鐘，咁我諗翻到考場都成26分鐘應該都要，咁都係接近半個鐘噶啦。上次我哋行後半線仲耐，行咗成半個鐘有多仲，但係都係咯，咁啊都預翻都要行半個鐘噶啦，因為你3點半後啲車多啊真係。你睇下我哋係啊，哦頭先冇咁快轉得，可能佢晏咗啲攤馬。短咗啦，咁變咗轉得好快。你見過幾架車有轉燈，所以小心啲。即係啲燈位前多車咧，就唔好淨係望住前面嘅車跟住去，如果唔係佢好容易衝燈啊，或者係停得好急咁樣嘅。嗱，都係停咗喺度都好啦，都係留意下兩邊鏡，望下有冇車爬頭啊，或者諗一諗。陣間轉完右之後，我會行邊條線？咁會唔會平時學車時遇到啲咩突發嘢，諗一諗會唔會有機會遇到啊？等自己冇發夢咯。好，燈號轉入黃燈啦，個 B 波望鏡就開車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因為我哋轉右靠左啦，出啲先後。嗱，呢啲大彎都係啦，唔使好太多大嘅啦，半邊排都夠。行翻左邊線先啦，跟住揾機會出翻去中線啦，都係打燈。睇清楚啦，打電燈，都多車喎，比較收慢啲，望慢點就過啦。OK 嘅，的士行右線，中線，所以小心啲，吉線呢度係咪好多車咧？要小心。如果真係發覺cut嚟中線之前，後邊好多車，你唯有收慢啲。但係佢最尷尬就咩？條龍塞到呢度啦，所以都有啲尷尬。
咁都冇，即係考試路線都係咁樣中線轉右咯，咁就咁就我哋算啦，cut 翻右線好唔好啊？右線啊，我哋準備咩啊？好，大家望埋點講。咁到時當然考試唔會 cut 右線啦，好冇？而家我哋因為費事太塞啦，咁啊，如果考試梗係跟翻咁樣規矩啦，好嘛？我諗你要等2-3個燈位啊，係啊，冇啦，好冇？嗱，係啊，唔好等啦，係啊，4個都唔奇啊，冇錯，算啦，我哋過埋佢咯，我哋都係。咁當我當喺中線轉右啦，咁啊，不過我哋而家喺右線轉右，行翻右邊咯，行翻右邊，呢邊有啦。咁你到時就左邊就轉咗翻考場啦，好冇？而家我哋當 cut 翻左線，望望左埋點啦，係啊 ，cut 咗佢先，係啦 ，cut 得㗎啦，望望嘢啊，唔驚，冇得，係啦。好嗱，咁人情線今日完咗啦，咁希望呢段片幫到大家，我哋直啦。